我哋會問翻嗰個用者咧，佢嗰個情況係點樣嘅，高度照顧啦，或者係有自主嘅會落到床或者自己會起身嘅。咁我哋咧就會揀兩款床俾佢嘅，一種咧就係護理床，似屋企嗰個單人床嘅。咁另外一種咧就係好似呢啲咁樣嘅，呢個係高度照顧嘅。你見到個床欄啊，成個咧係拉晒出嚟，同埋有個起身輔助器、鹽水架。咁呢啲咧係高度照顧嘅，全程喺床嗰度活動嘅。暫時性佢要護理嘅時候咧，咁有兩個欄。如果唔要嘅時候咧，佢就可以將個欄咧就拎開。就變咗好似一張普通嘅床咁。咁你話啊，日後佢再差咗啲，或者佢嗰個行動唔係咁理想，加多個欄落去，咁就圍住晒佢㗎啦。呢個圍旗可以當一個扶手，佢坐喺度嘅時候佢撳住，可以起身。咁呢個就可以唔同嘅角度，俾佢唔同嗰個位置。床頭啦，呢個位置可以升高降低，跟住個腳咧亦都可以曲嘅。瞓覺嘅時候，我可以降翻低。當我哋要起身嘅時候咧，升高個床，佢起身嘅時候就會容易啲起到身，咁就唔會話要嗰隻腳會好受力。當佢康復期間出院，身體狀況唔係咁好，但係要喺床度休息，我哋可以用呢個，因為佢會進步，佢會康復。康復咗之後咧，咁佢就好似普通床咁樣，將呢啲扶手掹走晒。亦都好似一張普通床。我話你試過張床係點樣，你先覺得舒服嘅噃咁樣。咁我哋唔會話啊呢張好，呢張你哋瞓得舒服啲啦。咁我哋又唔係睇價錢咁，你上去體驗咗邊張舒服啲，你就 OK 啦。佢唔想令到自己覺得係一個負擔，呢個就係最大問題啦。因為佢覺得自己係負擔嘅時候咧，佢就會越嚟越差。哎呀冇用啊，就對個身體唔好。咁我哋通常都話開心啲、正面啲。我哋有好多嘢幫到佢。